回復感覺。你大緊肚嗰陣係要食，你坐緊月嗰時候係要食，即係我奶奶話4個月之後咧先着翻，一定要4個月咁喎。我奶奶咁樣講，我都信啊嗰陣時係4個月，你睇我嗰陣時翻中國嗰陣時係4個月啊嘛，4個幾月嗰陣時好瘦啊，係咪先？咁咪肥翻，而家肥翻少少。你都驚你太溝仔啊！驚你太溝仔啊！而家好心理啦，你睇先2個月咯，2個月㗎係嘛？2個月多啲，2個月多啲，3個月咯。哇！係咩？咁平？唔係啊嘛？時間過得好快。啊！係啊，爸爸咩啊？爸爸喺嗰邊。快啲，狼嬌。你行開，你唔好影我，我好肉酸啊，老公，黐線！佢喺度幫我剪啲拍錄像。我頭啱沖完涼，我頭又濕又着埋睡衣喺度。10點幾，因為冬天都有調慢1個鐘啊嘛，夏天又調快1個鐘，所以你呢邊11點幾，我呢邊10點幾咯。狼嬌，狼嬌。唉，我真係頂唔順我想同你靜靜地講電話，真係好生氣啊！買到部車。